又大家好啊！咁啊，歡迎大家翻嚟啦。咁啊，近期嘅片咧，可能有啲係預錄啦，有啲係即係心血來潮，然之後就 update 啦吓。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亦都係心血來潮嘅。咁啊，然之後咧就我其實咧想分享一下咧即係譬如我最近咧就 list 咗10點咧，就係關於 PopFirm 即係有啲咩心得啦。咁啊，然之後咧就我會慢慢逐點講嘅。咁但係喺講之前咧，咁啊當然係吹下 discount 先啦。嗱，咁啊最近咧 Apex 咧咁啊做緊90% off 啦，咁啊90% off 咧係近期做得好似比較密嘅，咁亦都可能會有啲新觀眾咧擔心咧會唔會係爆煲啦吓，咁但係咧90% off 呢個策略咧，咁喺 Apex 嗰度咧已經係維持咗2年幾噶啦，即係以我印象之中，因為我玩咁耐，佢就係咁喺度做90% off 咧係未停過，咁啊純粹係隔幾耐嘅啫吓，即係可能有陣時咧隔1-2個月先有啦，有陣時係隔咗。可能都唔夠1個禮拜，即係好似依家咁樣咁啊，所以咧就 Apex 咧，我係好建議所有新手咧，就係至少等佢80% off 咧先至買 account 嘅即係你唔好諗住70% off 就中埋去啊！即係因為佢可能失驚無神過咗1個禮拜又嚟啦，即係又嚟一個90% off，咁啊你會好蝕底噶嘛？咁啊80% off 咧係即係我哋玩 Apex 咧嘅底線嚟嘅，即係你冇90咧，你都要有80咁啊呢個 Apex 嘅底線嚟。咁啊，然之後咧就係當然啦，係好多人會有疑慮啦，就係點解成日有90% off 啦？咁但係咧，我亦都有啲 data 咧，就係顯示翻咧，就係 Apex 咧喺背後嘅用戶數據上咧，咁啊有啲人咧就係賭癮咧比較勁嘅，即係尤其是咧，我見到有啲人咧係買咗成2-3千個考試咧，有500-600個 Funder account 啦，但係出金咧只係出咗500蚊嘅啫。即係出金淨係出咗500蚊嘅啫，即係啲人咧直頭係即係好似當賭錢咁樣玩即係完全係唔考慮到即係佢哋有冇自己策略，即係淨係齋賭嘅啫。咁所以咧，佢哋如果齋賭嘅話咧，咁你會見到咧就係你冇可能出到金嘅，即係因為佢喺考試上面係好易嘅，但係去到分敵嘅時候咧，咁你知道佢有成大堆嘅規則啦。呢個亦都係 Apex 嘅，我唔敢講係缺點啦因為佢始終提供20個 account 俾你嘅話咧，咁你要適應佢嘅規則啦，只可以話，即係因為你有好多公司可以選擇，即係你唔一定玩佢噶嘛。咁而 Tradify 啦，咁啊40% off 咧應該係完咗噶啦，因為咧佢喺聖誕節做嘅啫，咁啊所以呢個規則完咗噶啦，唔係即係呢個 discount 完咗噶啦，咁啊應該依家係剩翻可能30% off 啦，即係或者。即係大家亦都可以咧，係等會唔會係過多幾日新年又有新嘅 discount 啦？咁但係咧 Tradify 咧已經係做大咗噶啦，咁啊所以咧就你預計佢唔會再有啲咩大 discount 咧去吸引人嘅，即係尤其是咧佢去到依家即係已經差唔多1週年多啲咧，其實咧佢應該係會開始考慮就係如何去穩定運作啦。即係例如係點樣令到個 cash flow 咧比較穩定啲，即係唔好咁飄忽。即係尤其是咧有陣時啲 PopFirm 咧，你見佢哋咧係好依賴 discount 咧係嚟到去吸引啲客人噶嘛。如果有陣時即係啲 discount 唔靚嘅話咧，冇人 join 嘅話咧，咁你可能會考慮到就係佢哋會唔會喺背後 cash flow 咧會唔會有少少即係有上下限呢樣嘢？即係咁啊 Apex 咧當然都有嘅。嗱咁Lucy Trading 啦，咁最近咧應該係維持呢個 discount 一段時間嘅，佢唔會點樣改住嘅。譬如咧係買5個 account 啦，咁有一個免費嘅 reset 啦，咁有50% off 嘅新人即係新註冊用戶啦，咁你買2個 account 啦，咁有50% off 啦。咁另外咧亦都有舊用戶嘅，咁40% off 啦，咁50K 同埋25K 啦。咁至於 Lucy Trading 咧，成日有人即係話佢唔好啦。咁但係咧，大家都忽略咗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尤其是啦，我哋推廣 PopFirm 咧，其實我自己咧係比較希望咧，就係新手容易出金先嘅，即係第1-2筆。即係因為咧有陣時做即係玩 PopFirm 又好啦，即係或者係你中意 day trade 啊買股票啊，你都希望至少即係一開波係贏少少錢先嘅，啱唔啱啊？你冇理由咧走去玩啲勁難嘅規則咧，然之後打擊自己自信心。即係尤其是初新手咧玩 PopFirm 咧，你唔會抌好多錢落去嘅。即係尤其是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新手咧，可能係即係可能係頂籠你抌個1-2千落去，你真係唔肉赤嘅咁呢筆錢。咁你抌落去玩嘅時候咧，
你希望呢筆錢可能喂出到金嘅話，出到可能千零蚊 USD 嘅話咧，咁已經差唔多係講緊翻咗5倍至到10倍噶咯，即係將你嗰筆成本即係翻倍翻咗5倍或者10倍。即係因為如果你抌1000蚊落去嘅，你出個1500蚊 USD 嘅，咁啊已經10倍噶咯。咁啊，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咧就係喂揀間 port firm 規則易少少先嘅，即係至少係比較新手向先嘅。即係而 Lucid Trading 咧係其中一間咧新手向嘅。即係點解咧？因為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佢唔需要月費。即係呢樣嘢咧冇人提喎。即係個人咧都教你賭 account 翻嚟咧，但係佢冇提過咧就係新手可以慢慢玩噶。即係你諗下喎，1000零2000蚊港紙咧唔係少錢嚟㗎。即係如果對普通人嚟講，我哋玩 port firm 有你賭慣咗嘅，咁你個 cash flow 咧咁叫做運作得流暢少少嘅話咧，你可能唔會在意嗰幾千蚊嘅。咁但係咧，如果對於一啲新手咧，你出金都未穩定嘅，你肯定會好小心去考慮究竟買咩 account， 啱唔啱啊？即係因為我都新手過噶嘛，即係我都會走去價下價啦，即係邊啲 port firm 比較平啦，我想去試啦。咁而 Lucid Trading 咧係免月費嘅，即係簡單講咧就係你除非爆倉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玩幾耐都得嘅。呢樣嘢咧係咁多間期貨入邊咧係冇乜，即係冇乜會咁樣做嘅。即係因為你諗下 Tradify 都要月費啦 ，Apex 都要月費啦 ，Topstep 都要啦，即係甚至係咁 Take Profit Trader 都要啦，即係間都要。咁唯獨是 Lucid Trading 咧係唔需要月費。咁所以咧，佢有呢個幾強大嘅優勢咧，咁俾新手啦。尤其是咧，你仲要50% off 嘅話咧，咁即係新手去玩，基本上係冇任何缺點嘅。即係你唔好預計自己咧跟咗某一個人去學佢嘅 trade 之後咧，哇佢出幾十萬，我又跟佢一排就可以咁樣做。即係大家唔好咁樣諗。嗱，今日咧就係吹下水嘅啫。咁有10個 point 啦。咁基本上咧都係啲個人嘅心得嚟啦嚇，咁個人嘅心得嚟。嗱，咁而先由第一點講起啦嚇。咁其實咧呢10個 point 咧其實好有趣嘅。其實係我學呢個即係寫曲嘅時候咧，咁都有呢個類似嘅結論啦嚇，即係叫做即係大家諗下先，你寫曲揼曲。你其實真係唔需要乜都知喎，即係同交易一樣嘅，即係你唔需要乜都知嘅，即係因為咧有陣時你即係諗唔起某啲嘢你直接 Google 咧 Ctrl C Ctrl V 咧咁你已經解決咗嘅咯，即係你唔需要乜都識嘅。有陣時啲曲嘅嘢，同埋依家越嚟越多 AI 呢樣嘢咧，你更加唔需要話記晒所有嘅咩 method 點起唔係即係 method 可能要學點起。咁即係類似 API 點樣用啦即係你都要求其 Google 下咁就夠噶啦，係嘛？咁所以咧，我覺得咧 trade 即係學交易咧，第一樣嘢咧就你唔需要乜都識嘅。即係好多人咧成日係即係吹到自己好似即係樣樣嘢都好了解，即係尤其是咩 Q 嘢 ICT 即係人哋講兩句，你又話佢乜 Q 都唔識，咁其實冇意思嘅咁樣。同埋咧就係。如果你作為即係尤其是你係賣課程嘅，你作為一個導師嘅，你其實係咪應該引導人去學習呢？即係好似第二個 point 你係咪應該教人點樣去學習，而唔係硬塞啲資訊、硬塞啲知識俾人呢？即係尤其是大家都讀過書㗎，你個老師你見佢成日硬塞啲嘢俾你，你都唔開心啦，啱唔啱啊？即係我反而咧比較中意咧，就係如果你作為一個導師嘅咧，你係應該要引導個學生去思考。同埋學下點樣去揾資料學習，咁所以第二個 point 咧，永遠係我自己覺得都好重要嘅。咁而第3個 point 啦，咁譬如係交易呢樣嘢啦，咁大家都知冇完美嘅，咁同寫曲一模一樣嘅，即係同寫曲咧係一模一樣嘅。即係我自己感覺上咧就係咧，如果你幫啲公司寫下嘢咧，你唔希望佢睇你啲曲嘅，反而即係你同佢講話呢樣嘢 work 就得噶啦。即係你同佢講話，喂，我做咗呢個 function 出嚟 work 噶啦，即係咁，然之後咧，你唔希望佢睇你啲曲嘅，因為啲曲可能個人都寫嘅都唔同嘅，即係可能你會寫到好垃圾，但係即係最終件嘢 work 咪得咯，啱唔啱啊？咁有陣時咧，即係我覺得做 trade 都係差唔多，即係你即係尤其是係 set up 呢啲嘢咧，冇乜完美嘅，但係你最終賺錢就算啦。
即係你有好嘅 risk management 啊，咁啊你知道幾時止損啊，幾時 TP 啊，咁而且咧第四點咧，我除咗講咩 risk management 之外咧，咁啊其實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預測。我記得咧喺上個月定唔知早2個禮拜啦，咁啊我分享咗啲嘢噶嘛，咁然之後咧就係有講到呢個預測呢個部分嘅，咁我亦都咧係有觀眾問咧就係即係譬如策略啊、指標啊拎嚟做咩嘅，即係本身係預計拎嚟做咩嘅，即係大家有冇諗過自己嘅策略咧？即係你可能覺得係幫你賺錢啊呢樣嘢，咁但係實際上你有冇諗過佢其實實際係做咩？即係佢提供啲咩俾你？即係譬如好似指標啊呢啲咧，咁其實大家要諗下咧，就係佢反而咧唔係俾你拎嚟預測市場嘅，即係任何策略都係一樣嘅。佢為咗令你咧係知道自己幾時走啊，幾時入場啊，同埋風險管理嘅啫，就係咁簡單嘅啫。佢唔係拎嚟預測市場嘅，即係大家明唔明？即係任何嘅指標又好啦，策略又好啦，佢係唔會知道個市點樣走，因為個市係隨機噶嘛。咁啊，所以咧你要預計咧就係指標又好啦，策略又好啦，佢係令你咧更加之有，即係可以叫做有一個概念啦。咁啊去管理自己個 trade 即係大家冇諗過呢樣嘢，即係呢樣嘢先係策略俾你嘅嘢嚟嘅，就唔係話你學咗呢個策略之後咧，你就可以係咁賺大錢咁樣。其實唔係嘅，咁啊，所以就有陣時好矛盾啦即係有啲人咧成日抌好多錢咧去學啲策略翻嚟咧，咁但係最後咧你最重點嗰樣嘢咧，即係點樣去管理自己個 trade 咧，反而你唔係好知即係你淨係知道佢幾時去個 TP 啊，幾時即係會有咁嘅走勢之後就即係譬如好似假突破啊咁樣你見佢穿落去啊上翻嚟咁啊即刻入場啦，有呢個 set up 啦，咁但係你冇諗過咧就係呢個 set up 咧究竟係幾時要走即係幾時止損，點樣止損？即係你啲人唔諗呢樣嘢，就係諗住點樣 TP， 咁所以你最後學咗啲策略翻嚟都係輸錢，即係反而咧有啲人咧即係啲策略平平無奇嘅，即係尤其是 FTMO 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噶嘛 ，FTMO 咧第一名嗰個咧，佢玩 MACD 即係玩平均線嘅，即係乜鬼嘢 ICT 啫，冇呢樣嘢，咁但係佢係賺最多錢嗰個人喎，居然啱唔啱啊？即係有陣時啲嘢好神奇，即係你唔需要學一啲好超級頂級嘅策略。你反而咧學下究竟佢哋啲策略背後咧，教你點樣管理個 trade 即係譬如好似 MACD 咁樣，即係你都知道啦，有嗰啲咩金叉死叉啦，咁然之後你會知道就係佢由跌勢轉翻升勢，你就可以做 long 啦。咁如果佢大 time frame 係升嘅，係嘛？即係金叉啊嘛，即係個個都識噶啦呢啲係嘛？即係好似你平均線都一樣啫嘛。你希望咧就係佢喺跌勢嘅時候咧。交叉翻，咁轉翻升勢，咁甚至咧突破埋啲高位咁樣，咁你再重新 long 一次，即係策略就係咁樣噶啦。但係好多人咧就唔識呢啲基本嘢，即係佢淨係諗住咧，即係譬如學 ICT 咧，即係你尤其是一個新手你去睇咧，你其實都唔，你根本唔知佢做乜嘢，即係所以點解咁多人咧俾人哋去買課程咧？即係因為睇落好似好勁，學埋就可以識賺錢，咁但係實際咧你哋都冇個基本功喺度。即係冇個基本功喺度，尤其是咧，我分享一下咧就係即係有一張圖咧係我自己覺得好適合呢個，即係我依家講緊呢個情況，好適合嘅。即係我覺得呢張圖咧好適合大家咧，即係去學策略嘅時候咧嗰個情況。即係呢張圖，即係點解啊？因為你諗下，即係你下下跳級咁樣上咧。即係一嘢就跳咗一啲基本策略唔學啦，基本嘅嘢唔識即係所有嘢，即係甚至連支持阻力位都唔識 trade，一跳就跳去學即係一啲咩 ICT 嗰啲咩 AL book 定係叫咩？即係 order flow 即係咩 book map heat map 即係你一開波咧乜 Q 都唔識咧，你直接跳去學嗰啲策略咧，其實你都唔知佢做緊乜嘢，即係明唔明我意思大家即係有啲人咧就係咁搞笑，即係尤其是你本身你都冇乜話叫做穩定少少嘅策略咧，然之後你走去學人哋啲嘢咧，其實你學唔到啲咩，即係因為你連穩定都做唔到即係大家諗下先 ，MACD 都可以賺錢，平均線都可以賺錢，你唔賺錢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唔識得點樣管理自己個 trade 啊嘛，又或者冇耐性咯即係好似之前我話 back test 嘅，即係當然有啲人話唔同意嘅，咁但係你諗下
即係個新手咧，第一時間 backtest 咧就係一日 backtest 4個鐘啦，然之後咧日日即係開張圖出嚟就係咁落 trade，係咁落 trade，死落爛落啊！即係我識呢個 set，我知道咁樣做啊，係咁死落爛落。但係你諗下咧，真正嘅交易咧，第一樣嘢要有耐性，即係第一樣係耐性，耐性係最難嘅，即係耐性係最難嘅，即係呢樣嘢要培養翻嚟，就唔係話你不斷 backtest 咧，係咁撳幾個掣咧，啲 candle 係咁跳出嚟咧，即係呢樣嘢係練唔到耐性，我只可以話即係，所以點解咧？我喺即係 social media 嗰篇文咧，我第一句咧或者唔知第兩段咧，頭兩段啦，我係叫大家咧叫做安安靜靜坐喺度望住張圖嘅，即係亦都係嗰條癲婆啦，咁啊話我亂咁講嘢啦，咁但係大家望翻咧頭兩段咧，我係叫大家乜嘢即係坐低喺度固定時間每日。即係譬如你中意 trade 呢個 NYSE 嘅，咁你咪 NYSE 開市嗰陣，你咪坐喺度咯。咁你可以 mark 下張圖，你唔需要落 trade 噶嘛，你 mark 下張圖，每日就係咁樣做就得噶啦。咁然之後你睇下佢，譬如如果你見到自己啲 set up 嘅，你咪做個 paper trade 咯，啱唔啱啊？咁啊，每日 keep 住咁樣就得噶啦，你唔需要 backtest 噶，即係你就係每日咁樣固定時間睇下張圖 ，mark 低啲 level，咁啊做個 paper trade，咁啊輸贏都好啦，咁啊收工。你 keep 住咁樣做，你試下啦，即係 keep 住咁樣，可能係3個月啊、半年啊，甚至係1年啊。你有冇呢個耐性先？即係大家諗下，你有冇呢個耐性先？你明明可以 paper trade 做1年，但係就唔需要輸錢喎。即係大家諗下，即係好多人咧成日即係尤其是做 day trade 啊，你一開波就成日諗住自己落個 trade 賺錢。咁但係你諗下咧，有啲人係即係好似 JCap 咁樣咧，佢咪話自己成日輸，即係佢唔知 trade 咗10幾年噶啦嘛。佢自己話即係佢頭幾年都係輸錢嘅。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咧？你其實玩 paper trade 你可以喺呢頭幾年入邊，你唔需要輸錢即係你令到自己蝕錢即係蝕少咗。呢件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因為你輸少咗錢咧，你咪唔使追咁多咯。啱唔啱啊？即係如果你頭幾年你預計自己都係輸錢嘅。咁你直接 paper trade 嘅話，你係1蚊都唔使輸。但係咧就即係好多人咧成日覺得，backtest 撳咗，即係每日 trade 4個鐘頭係咁撳掣，咁然之後由19年 trade 到去25年嘅 data，咁樣玩，咁你係咪欠缺咗練習耐性呢樣嘢？即係大家諗下，即係有陣時即係好矛盾啊！即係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咁但係。你自己諗咯呢樣嘢，即係因為講到底，我都唔預計任何人咧，即係玩完 backtest 就即刻賺錢即係你覺得玩完對你有幫助嘅，咁你可以去嘗試一下嘅，冇所謂。即係因為交易呢樣嘢，我都話啦，真係冇絕對嘅。你最緊要就係你覺得呢個方法即係可以嘅，你證明俾人睇咯，即係你證明俾人睇咯。嗱，咁然之後咧就係交易啦，咁啊第5點啦，即係賺多賺少先，唔係即係賺多錢同埋賺少錢咧係唔重要嘅，即係你要明白乜嘢叫 ROI 即係投資回報率啊，我諗大家都明噶，即係譬如好似一個人佢有10萬蚊本嘅，佢賺100蚊係好容易嘅，因為佢唔需要冒咁多風險噶嘛。咁但係咧，如果你話你 CFD 個倉有1000蚊或者得100蚊嘅啫，你賺個100蚊翻嚟啦。又或者賺翻1000蚊翻嚟啦，咁啊講緊係 double 啦，已經係嘛？咁呢個 ROI 咧就係呢個意思嚟嘅，即係有陣時咧，你見到啲人咧賺幾百萬咧，或者即係喺 portfolio 入面賺幾十萬咧，佢哋如果唔貼成本嘅話咧，你冇辦法知道乜嘢叫 ROI。即係尤其是前排咪喺度嘈交嘅，咁你留意下台灣嗰個咧，成日都唔貼成本嘅，佢淨係講話自己出幾多金嘅啫，佢永遠唔貼成本嘅。咁你點知究竟佢個 ROI 點樣啊？即係大家明唔明啊？喂，如果佢抌100萬入去 portfolio 賺翻100萬翻嚟，咁我哋普通人跟佢學嘢嘅話咧，我哋冇100萬咁多噶嘛，啱唔啱啊？我哋唔會抌100萬入 portfolio 噶嘛。咁但係咧嗰啲人咧好神奇，佢哋永遠唔會公開自己嘅成本係幾多，佢哋純粹咧就成日話自己出金幾多錢咧，咁其實冇意思喎。即係如果你背後你甚至蝕錢嘅話咧，我都唔知喎。啱唔啱啊？即係大家諗下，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好似啱啱我所講啦，哇，100萬賺100萬嘅話，其實即係你攞100萬
抌落去，你淨係賺100萬嘅話咧，咁可能即係都叫做有1倍賺啦。喂，但係如果你話你抌100萬入，即係抌100萬入去，然之後你出金嗰100萬原來係填翻個成本嘅啫，你根本冇賺錢嘅。咁呢個時候 ROI 係等於0喎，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呢樣嘢？即係我哋唔好將個數字放到咁大啦。即係尤其是咧，我知道咧有啲香港嘅 Discord 咧成日擋住自己 Apex 個 account 嘅，即係唔知道佢輸幾多錢嘅。即係譬如 Apex 嘅 account number 咧，佢成日擋住咧，我哋唔知佢輸幾多錢嘅。咁啊，佢間唔中可能出2000蚊美金啊，咁樣即係間唔中出2000、4000咁啊一個月。但係因為佢擋住咗啲 account 咧。咁我亦都以前同大家計過數噶嘛，即係2000蚊美金咧，你可能得10個 Apex 嘅 PA 嘅啫，即係個成本即係你有2000蚊美金嘅話咧，你賭考試啦，咁你去到俾啟動費啦，咁可能咧2000蚊係換到10個 PA 翻嚟嘅，即係大約呢個數。咁然之後有啲人咧佢唔 show 噶嘛，即係好似譬如我啦，我自己都爆咗300個 PA 啦，但係你要知道咧，就係300個 PA 啦，可能頂籠都係得50-60K 成本嘅啫。即係我使費咧係50-60K 左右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如果我之前又出過100K 啊，咁嗰堆 account，咁基本上已經回晒本有突噶啦。咁然之後無論點樣出金，我都係賺錢噶嘛。即係好簡單嘅數學嚟嘅啫嘛，係嘛？即係無論我之後我依家可能就快又爆晒倉啦咁然之後又再買翻啲 account 翻嚟啦。咁但係你要留意一下咧，就係之前嘅數咧已經係正數嚟噶啦，即係基本上。即係因為之前譬如即係唔計24年啊，淨係計我嗰幾個炒到300幾K 嗰啲爆倉嗰啲 account 咧，咁出咗2-3次金咧，咁基本上佢係嗰幾個 account 已經係將我所有 Apex 嘅 account 回本噶啦，淨係嗰筆數咗，即係我唔計之前出金咯，已經淨係嗰筆數咧已經將我嗰300幾個 PA 嘅成本回本啦。咁所以你要明白咩叫 ROI 先，即係最緊要就係 ROI。同埋就係我之前咪出咗條 Tradify 嘅年終嘅成績嘅，咁你知道啦，咁嗰堆 account 咧，咁ROI 都有700% 啦，係嘛？如果你嘅老師唔同你講成本嘅話咧，你甚至可以諗咧，就係究竟佢做唔做到700% 添嘅？即係我啲 account 咧，我咪 show 俾大家睇咧，做咗700% 嘅，即係使咗13K 買考試，咁出金出咗90幾K。最後咧賺咗80零K 啦，係嘛？咁有個數喺度咧，你先知道咩叫 ROI。但係咧，如果啲人唔公布嘅話咧，咁其實冇咩意思。即係因為你諗下，每個人抌嘅錢內都唔同噶嘛。咁我跟你學嘢，原來你 ROI 勁差。我即係尤其是如果你話玩 pot firm 咧，你買一個50K account 可能係100蚊美金啦。如果你出金出咗幾次嘅咧？其實你個 ROI 係好靚嘅，即係可以係講緊，即係如果你係冇爆倉嘅話咧，你出咗3次金、4次金咧，你個 ROI 咧係接近5000% 至到6000%，呢個數係好靚嘅。但係咧就係因為你得一個50K account 咧，你就算出咗4次金冇爆倉都好咧，你實際可能淨係得6000嘅 payout 嘅啫，啱唔啱啊？咁如果普通人見到呢6000 payout 咧，可能會覺得你唔係啲咩好有料嘅人嚟嘅。但係問題就係你冇爆過倉嘅話咧，呢6000蚊 payout 咧係你用100蚊換翻嚟咧，呢個係6000% 嘅 ROI 嚟，投資回報率嚟。如果係即係大家諗下先，如果係咁嘅情況咧，我係會跟嗰個人學嘢噶，即係講真，我會調翻轉頭噶，即係譬如我出金咧，可能出咗100零K 啊，即係200K 啊咁樣，今年我會跟翻嗰個人學嘢噶，即係就算佢出咗6000蚊都好咧，我會跟佢學嘢啊，因為佢冇爆過倉。佢 ROI 有6000幾喎，所以你要明白咧，就係有陣時啲人咧可能出咗幾十萬啊、100萬啊，佢可能未必真係勁喎，即係大家諗下，佢未必真係勁喎，佢純粹係真係因為佢背後即係好似有呢個回傭有呢個課程費用去支撐佢咁樣抌啲錢入去玩 pot firm 呢樣嘢咧，冇人理解。最後啦就係譬如情緒呢方面啦，咁呢樣嘢冇咩好講嘅，咁但係就我成日都話咧，就係輸錢嘅人咧，尤其是負債咧，就盡量都唔好玩 pot firm 啦，即係你唔好掂佢啦。即係因為你負債嘅話咧，你永遠有一個心態，你係好想盡快追翻啲錢。咁然之後咧，當你繼續蝕錢耐嘅時候咧，你就心態會崩啦，即係爆炸。
咁啊之後咧就係記錄自己嘅策略啦，同埋可能做啲交易嘅 journal 啦。咁啊我自己呢方面咧喺 Twitter 呢邊嘅，咁啊即係我喺 Twitter 呢邊咧，我咪會貼下 set up 啊，即係講下點樣 trade 嘅。咁但係大家要明啦，就係我唔係帶單嘅，咁所以呢啲嘢全部都係我自發喺度自己貼。即係我唔係帶單嘅，因為我係純粹做回佣，即係做回佣嘅啫嘛。咁而且會員嘅錢基本上都係幾蚊美金啫嘛。咁所以咧，我實際上咧係純粹拎嚟做 journal 即係譬如係我落 trade 嘅時候，我會點樣諗啊？咁呢啲我一路貼嘅，貼咗年幾啦，好似。即係因為咧，我係由 YouTube 嗰邊轉過去 Twitter 貼嘅，即係因為我希望咧大家方便揾嘅啫。你見我成日喺度貼嘅。咁啊，所以咧就大家自己諗我應該貼咗成年噶啦，好似至少，即係由 YouTube 轉過嚟呢邊，即係喺呢邊貼。即係因為咧 YouTube 揾嘢咧好麻煩，咁啊呢邊貼咧反而係比較容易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咧呢啲咪 journal 咯，可以叫做，同埋係咩啊公開啊，即係話俾大家聽，即係啲 account number 啊，即係爆倉啊、出金啊，即係你可以懷疑都冇所謂啊，我唔需要證明啲乜嘢，即係你中意睇咪睇咯，唔睇咪唔睇。咁所以咧，咁啊持續做一個記錄啦嚇。咁啊你中意喺 Twitter 又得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唔中意喺Threads 嗰邊。咁啊因為咧係佢嗰個搜尋功能唔靚，即係唔好啊，即係唔方便。即係尤其是你想揾特定日期嘅話咧，咁基本上冇呢個功能。嗱咁啊最後啦就係第9、第10點啦。咁其實亦都係一啲基本嘢嚟嘅。即係尤其是第9點咧，即係個咩多樣化嘅投資組合咧。咁其實我都成日都同大家講噶嘛，即係我唔中意 day trade。咁啊，所以咧點解我會留一大筆錢啊，走去等呢個市咧？咁啊 DCA 啦，又或者即係大家自己諗啦，呢啲都唔需要我講啦，係嘛？即係一個即係雞蛋唔好擺喺一個籃入邊啫嘛，即係基本廢話嚟。咁啊最後啦，第10點啦，咁啊亦都係最後噶啦。咁啊交易咧係一個馬拉松嚟，即係我唔係講緊嗰個馬拉松直播啊，即係大家我唔係講緊嗰個馬拉松直播，即係揾笨嗰個，我係講緊交易咧係一場長跑嚟，就係一個長跑嚟啊！呢個交易，即係譬如你即係好似我咁樣啦，我2025年賺錢嘅，我2026究竟我係咪要 set 一個超大嘅目標咧？咁啊其實亦都唔需要，即係因為我可能做翻今年嘅嘢又得噶啦。唔係，即係點講好咧？即係我今年即係可能係執100-200K 啊，或者200-300K 啊，咁啊實際個數大約咁上下。咁喂，我下年我係咪要 double 佢啊？冇理由噶嘛！即係因為成績呢樣嘢，即係尤其是賺錢咧，你冇人會嫌錢少啊！即係你唔會覺得自己喂今年200-300K，下年又要整個 double 或者要即刻過100萬咁樣。大家有冇諗過咧？就係喂，如果你想賺100萬美金嘅，你可以攤長2-3年做嘅，你唔一定要一年就做到嘅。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即係因為咧交易呢樣嘢唔係話你即係譬如係今年做得唔錯，下年就要即刻即係唔知點樣咁樣。其實我會諗咧，就係譬如咧，我喺2年前咧 YouTube 咧，我亦都講過咧，就係我希望咧記錄我嘅 platform 嘅即係玩嘅過程啦，由失敗去到成功嘅時候啦，咁嘅心態啦，同埋最緊要就係乜嘢咧？我當時咧我訂立嘅咧係40歲要穩定嘅，即係有冇舊觀眾啊？即係我當時咧我講過咧，就係我想自己咧40歲嘅時候咧。咁啊，交易嘅時候穩定嘅，即係我冇諗過喺40歲之前就要即刻賺大錢咁低 B 喎，即係大家有冇諗下？即係大家有冇諗下？即係呢樣嘢，好多人咧就好白痴，即係我唔係話串啲咩人啦咁但係咧有陣時咧我見到咧，即係譬如有啲朋友仔咧，上個月賺咗好多錢嘅，今年成績差少少，佢哋就好傷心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好奇怪啊！即係你有呢啲心態嘅話，你好奇怪。即係因為交易呢樣嘢唔係個個月都賺大錢嘅，即係大家明唔明啊？即係呢啲我都唔係第一次講啦。即係交易嘅話咧，唔會話你今個月賺錢，下個月技術好啲，進步咗就即刻賺個 double 啊，或者賺多啲錢。交易呢樣嘢係每年以年計啊！你今年賺錢，你下年都可以輸錢嘅，即係話俾大家聽。所以點解咧？我成日咧都唔想將啲錢劈翻落 platform 度咧，
因為我唔知道自己下個月究竟仲可唔可以係賺錢嘅即係甚至係下年可唔可以賺錢我都唔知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呢樣嘢？即係你成日走去報啲垃圾課程咧，然之後走去哇啲策略好神奇真係好勁。大家有冇考慮過咧？第一樣個市咧係需要 trend 嘅即係有陣時可能甚至又或者你嘅策略咧，你係震盪嘅話咧，你希望個市係震盪嘅即係依家 trend 緊嘅，咁你希望佢震盪嘅，咁你先至可以落到你即係玩震盪嗰啲 trade， 即係尤其是即係玩震盪嘅，即係譬如好似指標就係 MACD 都係玩震盪或者係嗰啲即係咩超買超賣嗰啲指標咧你都係玩震盪嘅呢啲指標，明唔明啊？呢啲策略都係玩震盪嘅。當個市咧係 trend 緊嘅時候咧，你走去睇嗰啲咩超買超賣咧係冇屁用噶。大家有冇諗過呢樣嘢即係咁，所以咧交易呢樣嘢咧冇話咩策略係100% 贏嘅，即係因為個市會轉噶嘛即係個市會 cycle 噶嘛，即係循環噶嘛。咁有陣時震盪，有陣時 trend 緊嘅，咁你就預計你如果淨係用一個策略嘅話，就肯定冇辦法 handle 到兩種嘅走勢噶啦，啱唔啱啊？咁你要諗下啦，就係我哋淨係要長遠穩定啫嘛即係譬如下年你真係個策略唔 work 嘅，你都希望自己輸少啲即係等個市去翻適合你策略嘅時候嘅走勢咧你再去喺嗰陣啦，咁啊即刻賺翻啲錢翻嚟啦咁當然啦，呢樣嘢就大家唔明就唔明啦，即係呢樣嘢都冇咩好講，亦都齋賣課程嘅人咧，佢係唔會話俾你聽即係佢唔會話俾你聽個市實際點樣睇，因為即係佢哋唔敢嘅，即係講到底即係譬如好似黃金依家 trend 緊向上嘅佢突破咗，咁你咪唔好玩震盪嘅策略咯，啱唔啱啊？同埋咧就係我嘅策略咧，我都係偏向玩 trend 嘅，反而即係我係偏向 trend， 咁所以點解我話咧就係佢爆升嘅時候我會賺錢咁然之後震盪嘅時候咧我又即係略略輸錢，其實冇所謂噶嘛，即係因為你冇可能預計個市點樣走噶嘛咁既然你嘅策略喺震盪嘅市唔 work 嘅時候會輸錢嘅時候，咁你咪限制下自己唔好輸咁多咯即係呢樣最基本嘅。所以點解我話咧就係11月啦，定唔知10月啦。咁10月11月咧，咪爆晒倉嘅。咁我咪話俾大家聽咧，就係我由5個嘅 Lucy Trading 嘅 Pro 啦，咁開始慢慢玩嘅。咁然之後就慢慢滾翻去30幾個 Funded Account 嘅。即係因為我嗰陣就係唔係好肯定個市場點樣走啦。咁我又唔想輸大錢喎。即係因為你諗下咧，如果我當時直接打滿晒啲 Profit Account 嘅，即係30個 Funded 直接打滿，即係直接買齊啦，然之後打滿嘅。咁如果個市走得唔靚嘅話咧，咁基本上你係咁賭錢入去，咁不斷狂輸錢咁反而咧你慢慢玩咧你唔肯定個市做緊乜鬼嘢喎，咁你慢慢玩咁可能會爆倉嘅，咁我亦都有爆倉咁但係咧你諗下，你爆倉爆幾個唔係好肉痛嘅啫，但係咧如果佢咁啱又出到金嘅話咧，咁叫做即係啲錢啦，因為尤其是賺錢輸錢呢個幅度咧係冇咁誇嘅，即係冇咁大嘅，即係你唔希望自己嘅資金咧成日大起大跌噶嘛即係尤其是玩期權玩輪嗰啲人咧，即係留意下佢哋啲資金成日大起大跌咧，咁其實呢樣嘢係咪叫穩定即係你敢唔敢講呢樣嘢叫穩定即係大家諗下，即係我喺連登咧定唔知邊度咧，我見到有條友咧就咩以前炒 Tesla 咧賺咗4億幾美金，但係佢係期權嘅策略嚟，咁最終咧就係佢將啲錢咧就輸翻晒出去，即係輸翻晒俾個市即係因為啲錢大起大跌啊嘛，咁尤其是咧大起大跌咧有陣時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心態問題即係你賺大錢，然之後突然間有一個跌落去咧，其實你個心態上咧你會希望咧就係哇！我個即係我個銀包嘅高位喺嗰個位喎，咁我突然間輸咗啲錢落去，我好想追翻上去。咁你有呢啲心態咧，你又反而會輸得更加勁，因為你大起大跌啊嘛。但係咧，如果你話你銀包本身得100蚊嘅，你輸咗1-2蚊出去，唔係好肉赤嘅，即係你唔會諗住即時追翻呢1-2蚊咯。
你會慢慢嚟咯，即係可能聽日又有 trade 噶啦，咁啊聽日先再賺翻嚟啦，又或者下個月賺翻嚟啦。但係如果你個 account 即係你個銀包有100蚊，但係如果你一個 trade 輸咗20蚊咧，我覺得啦，大部分人咧會係即刻揾一個 trade 咧，諗住追翻10蚊8蚊先，係嘛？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呢樣嘢？即係其實咁樣嘅話咧，係已經做唔到穩定嘅。即係如果你有呢啲心態，咁所以點解咧？就係我寧願即係我雖然係有足夠嘅錢可以打滿晒啲 portfolio 嘅，咁但係咧我唔會選擇咁樣做咯。即係如果輸錢嘅話，我反而咧會慢慢玩啦，即係重新。即係因為最緊要就係唔好肉赤，唔好肉痛。即係唔好令到自己個心態咧，就係會，即係會因為輸錢而強迫自己想追翻咧，就係因為有陣時咧 over race 咧，就係即係有呢個情況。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嚇，咁啊30零分鐘，咁我之後咧會係有啲片咧，可能係預錄嘅或者，咁啊因為咧我放假啊嘛，因為咁所以咧就唔會。總之之後先算啦，即係總之有啲片可能係錄定噶啦嚇，或者咁又或者係心血來潮咁樣揾嘢吹下啦，咁啊係咁先，即係我唔會太活躍嘅喺 YouTube 嗰邊。